大家好，今日係2023年11月26日。今次我嚟到 Fluff Cafe 嚟試下佢哋嘅下午茶。今次咧，我嚟到 Fluff Cafe 呢度，聽講呢度咧，你攞住啤嚟咧就可以免費，你就可以試下食下佢嘅 waffle 啦。我就嚟呢度試下佢嘅手勢點樣啦。呢個就係 Pure Bear Flavor Waffle。呢杯係 Flowery Rose Tea。不過 ice cream 咧，我有 taste 到有個 cream 味啦。其實佢入邊咧就係有嗰啲朱古力，有餅乾，好脆爽口。我覺得整體嚟講都幾正。依家我用毫升制指數評分，空氣清新指數冇油煙味5分，我俾4.8分，衛生指數4.9，清爽指數5分，俾4.9，好食指數5分，我俾4.9分。呢個就係 Peter Pan Waffle。呢啲白色嘅碎碎嘅白絲呢，可能就係椰絲嚟嘅。呢個黃色嘅好明顯係香蕉啦。試下佢個 ice cream，然之後應該係椰絲啩，係啊，係啊，都係差唔多椰絲落去。個忌廉幾香啊！聲明喺影片上載嘅時候，攞玩具熊殺球窩夫嘅優惠已結束，請大家幫手留言、撳讚好、訂閱，仲有分享呢條片，唔該。